兩千萬用。呢個你講嘅蟹啊？係啊。你點㗎？係啊。呢啲叫就住。喂，擘大隻髀死屍咁攤到做咩啊？唉，好無聊啊！自從啊你居然翻咗鄉下之後都未出過去。做咩啫？你好掛住佢咩？誰去啊？我都可以帶你出去玩噶。我都咁想去，我抓緊我。我就看他能躺多久。啊，唔通約阿屎出去行下？這家伙一聽大事就起來了。喂，點啊？我老婆翻去鄉下，翠花冇人帶出去玩，帶阿屎過嚟玩啊，跟住去食飯嚟啦。唔係。點解唔去啫？唔得閒咩？屌，咪教我屌，我怕先，對你屋企有陰影啊！你屋企嚇我啊屌！唔喺屋企煮啊，出去食啊，帶你出去食啊。哎喲，你冇咁激動。食咩啊？帶你食啲正常嘢嚟啦。例如咧？咁食下河鮮得噶。又河鮮？正常嘢嚟嘅，出去食絕對正常噶。你發電話俾我啊！但是感覺天公不作美，開始下雨了。仆街好天唔死約，落雨先嚟約。啊，飲杯茶先啦，飲完杯茶帶你食河鮮嚟啦，真係。囂士唔食魚啊？唔食魚唔係問題啊，點個外賣俾佢咪咯？喺邊度點啊？去千文度點咪咯 ，AI 點外賣，將狗中意食咩嘅同千文講就得噶啦，佢會幫你推薦商家，好方便嘅。阿屎中意食咩啊？雞啊、豬啊、牛啊嗰啲都可以噶。嗱好啦，嗱，千文幫我點個寵物可以食嘅外賣，口味可以係雞、牛、豬肉嘅。嗱，你睇下啦，一下出嚟啦，揀呢個好唔好？可以噶。啊，去食飯啦！我請你啊！好啊！次次都你啊，今次我嚟啊，我埋單。好啊！我講下啫嘛，你一啲都唔同啊，客氣你推你都唔推下嘅喎。咁難得你請啊，有咩好推啫？只要我哋講下啫。嗱，你講咗係噶啦。哎呀，係啦，真係啊，請你食個飯啫，梗係冇錢啦我。他是應該是有發工資的這個月。喂，咁我哋今晚點咩食啊？冇啊，點咗條魚，點咗啲蝦，點隻蟹咁啫嘛，就住點噶，真係噶，見你請係無謂要你破費啊！算你有啲良心。嚟2000萬用。呢個你講嘅蟹啊？係啊。你點㗎？係啊。呢啲叫就住？就住啦，唔係我點兩隻噶啦，即係最細呢隻噶啦。哇！你老味啊，仲話就住？哇！你仆街！我去你屋企，你請我食條爛鬼糖虱，我埋單，你點條咁嘅魚啊？有咩問題條魚？幾喜慶啊！食唔食都係扣你工資噶，屎啊！食到先係自己啊！食啊！唔使客氣啊，我同小小落去屙篤尿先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 2 hours later. 乜咁耐都唔見翻嚟嘅？喂，屙屎屙咁耐嘅咩？屌，小屎屙唔出啊，要翻清遠屙啊！我而家喺高速啊，開緊車啊，係咁先啦。喂，老細埋單啦，唔該。吓？幾錢啊4888。呢個咁貴嘅？你老友走嗰時候打包咗隻龍蝦。法文被擺了一道。又唔使咁開心住，惡人係有惡報嘅。